頭髮嘅用品啦，幫助頭髮。咁呢個其實就係外在啦，因為你已經有咗頭髮嘅問題脫髮，咁你嘅清理啦，同埋日常護理去刺激你嘅頭皮。咁但係其實我頭先都講過啦，其實有好多係因為荷爾蒙嘅問題啦，係啦，咁所以你有頭皮嘅問題同荷爾蒙嘅問題，或者身體嘅身體嘅轉變啦，都會有好多問題。總之就係其實脫髮仲有遺傳啦，仲有遺傳啦，或者飲食啦，係咪？有啲人話飲味食味精多或者頭髮啦，總之其實就係可能好無奈地，其實好多時候都唔知，甚至乎大病之後都會有頭髮。會㗎。係啦。咁但係其實失衡啊個身體。因為成日都講咧，其實身體好聰明㗎。點解咧？頭髮啊、指甲啊、皮膚呢啲其實唔會致命㗎嘛。你差咗，你唔會死㗎嘛，唔會即時有生命嘅危險。冇錯。所以當你食咗營養落去嘅時候，其實佢係幫助你心肝脾肺腎用咗先，跟住然之後先至咧去處理啲唔等使嘅做 accessories 啊。係啦，咁你頭髮啊、皮膚啊咁樣，咁所以如果你嘅狀態，你個皮膚都靚、頭髮都靚，咁即係話你嘅身體裏邊咧，機能上都係一定係好好，冇錯，係咪先至會咁？咁好啦，咁所以我頭先咧，我今日就好想講兩種係關於食嘅嘢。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生脈素，係啦，咁呢個生脈素咧其實就係 B7，咁又或者好多人坊間佢有個叫醫學名咧叫 Biotin。咁其實好多時候就係因為我對於呢啲已經係成日都會去揾㗎啦，因為佢細細粒嘅，同埋呢個樽我好中意用佢，係啦，好細細粒嘅啫。咁咧佢就係其實 B7 啦。咁其實生物素有咩嘅好處咧？其實佢當然啦，佢講明呢個生物素，佢係特別咧去幫助我哋咧，令到我哋嘅指髮啦、指甲啦、頭髮啦個毛囊生長嘅。咁所以如果係有缺頭髮嘅問題嘅時候咧，我哋都好鼓勵咧就可以去服用，同埋佢哋有鋅啊，亦都係幫助我哋咧去幫助頭皮。咁除咗呢一個作用咧，其實Biotin都有其他嘅作用嘅。咁但係因為如果係因為有脫髮嘅問題啦，或者係有頭髮唔健康嘅問題咧，咁我哋都鼓勵咧佢可以試呢個生物素，係啦。咁呢啲亦都係我所謂咧功能性嘅營養保健品。嗱，如果你平時冇嘅冇乜特別嘅咧，咁我鼓勵就係食 B 集就得㗎啦。咁佢裏邊其實有齊晒㗎啦。咁但係我講緊呢啲就叫基礎，係啦。特別而家香港人好多時候咧瞓唔到覺啦、精神緊張啦、便秘啦，總之一啲係中樞神經傳導物嘅嘢，我哋會用佢啦。係啦，譬如你總之係邊度緊張嘅，咁我哋就會用維他命 B 啦。咁再用做其他好多功能嘅。B 集係成個大家庭，佢裏邊可能幫我哋分解我哋嘅澱粉酶啦，幫我哋分解我哋呢啲嘅食物啦，其實都需要靠佢，係啦。咁但係咧，如果當你真係有需要特別嘅問題，我哋就抽佢出嚟咧，就係 B7。通常有啲其他嘅維他命 B 都可能會獨立嘅，咁B7會比較多啲，咁就係針對咧就係可能頭髮，我哋就會叫加呢一個落去啦。咁呢日食一粒就得㗎啦。咁佢好細樽，咁所以功能性嘅，當你已經好轉咗啦，跟住做一個鞏固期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停一段時間，咁可以間唔耐先去攞翻去出去補充，又或者停咗佢之後咧，你就食 B 集就得啦，因為佢裏邊都會有 B7喺裏邊嘅。好啦，咁但係另外一個咧，我好想今日講咧就係講鋸中類啊，叫 Sapomantal。咁其實呢一種咧係一種植物啦，萃取出嚟嘅。咁其實係一啲嘅西印度洋一啲大樹嚟嘅，咁佢攞出嚟，咁其實咧好多人就點解我講生髮又會講到呢個鋸中類咧？咁其實而家喺坊間好多賣緊鋸中類嘅產品係單獨叫鋸中類嘅話咧，佢會標榜咗佢係幫你咧係生髮。嗱，其實咧鋸中類最主要其實咧就係幫我哋咧係男士嘅前列腺。冇錯。係啦，咁男士嘅前列腺，我諗大家都知道啦，其實我哋一個叫泌尿嘅地方啦，喺我哋個膀胱啦，或者喺我哋尿道裏邊咧，佢就包覆住一個前列腺。咁所以去到年紀開始年長嘅男士，好多時候就會出現有夜尿啦，或者小便去唔清，可能去得要加頻密啦，即係可能每一次都去唔清，咁所以就會成日去叫尿頻啦。咁呢啲咁嘅症狀嘅時候咧，咁就可能係因為咧前列腺脹大咗，壓住咗佢嘅尿道嘅時候咧，就等佢咧每一次都好似都冇完全去清晒，咁就去完又去，去完又有嗰個尿急嘅咁嘅情況出現。咁如果你遇到咁樣嘅情況嘅話咧，你就可以建議佢係啦，
就可以咧試呢一個咧腳中女，佢就係特別咧就係針對咧呢個喺前列腺嘅地方嘅。聽聞好似保健係一日一粒，但係如果真係有事上嚟咧，好似係可以食到2粒。係啦，咁呢個都係脂溶性。嗱呢啲我哋講緊咧都係啲叫做功能性嘅營養保健品啦。不過咧，即係我都咁講啦，女士有女士嘅一啲嘅卵巢子宮嘅問題啦，係咪？咁男士就係前列腺，基本上就係好普遍嘅。係啦，當去到某一年齡嘅時候咧，前列腺會脹大嘅時候，佢就會出現啦。咁所以咧，如果當你超過45歲嘅男士，唔好等啦，可以做一個功能性嘅營養保健品。佢唔需要你日日食，但係你食嘅時候可能3個月停一停，再補充，3個月停一停去補充。咁好啦，咁除咗咁樣嗱，出邊咧我頭先講啦，出邊好多都係用淨係腳中女嘅。咁但係我哋裏邊咧就用5種嘅植物，5種嘅成分裏邊。複合嘅係個複方嚟嘅，咁裏邊包括咗啲咩咧？咁除咗呢一個嘅腳中女嘅果實嘅萃取出嚟之外，特別係針對我哋嘅前列腺啦。咁仲有裏邊就係個鋅，我頭先講過啦，喺我哋嘅 B7裏邊咧都加咗鋅。咁鋅裏邊咧都係幫助我哋啲咩咧？就係幫助我哋咧提升我哋維持我哋身體嘅免疫力嘅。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叫硒，咁就係幫助我哋修復我哋細胞，等我啲細胞咧健康啲。咁身體都係細胞造成㗎啦，咁所以佢特別針對喺前列腺裏邊嘅細胞咧，等佢再強健啲，咁啊等佢冇退化咧咁緊要。嗱，我記得曾經咧，我爸爸都早期都係前列腺有啲問題啦，咁所以佢嗰陣時個泌尿科醫生都講咧，10居其9應該咁個100%嘅男士前列腺都係會有問題㗎啦，甚至乎係前列腺癌，其實都係好普遍嘅。咁但係只不過咧前列腺癌佢係比較去得慢啲，咁所以好多時候咧，當一個人可能已經係老到。佢已經有第二啲嘅疾病，令到佢離開咗之後，原來發覺佢本身已經有前列腺癌嘅，咁所以咧就呢個係都係好普遍嘅，咁但係都總言之，我哋就做一個適當嘅保護啦。咁另外咧就係佢裏邊有維他命 E， 咁大家維他命 E 嘅作用就係幫我哋抗氧化啦，因為我哋身體經常都會氧化，就會令到我哋老化啦，會衰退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加咗維他命 E。咁另外咧，佢就加咗一個嘅啲28烷醇。咁呢個要嚟做咩嘅咧？咁前列腺咧就喺男性嘅泌尿系統裏邊啦。咁所以其實原來食咗咧，都會令到佢咧係持久力增強嘅。咁所以我諗大家男士可能咧，或者女士咧都係買俾先生試用啊嚇。咁所以呢個咧係5種嘅功能嘅複方嘅一個腳中女。咁我覺得其實如果當你見到你嘅屋企人啊，或者係年長嘅男士，佢已經出現咗，可能去廁所好耐啊，又或者佢已經開始可能佢哋喺個去廁所嘅時候喺個坐廁周圍都會滴到啦，唔乾淨啊咁樣，可能你就要關心下佢會唔會佢都有呢啲問題咧？係啦，咁你都可以俾佢買嚟，可以用3至6個月嘅一個療程，俾佢去做一個前線嘅改善。1樽裏邊好似都有1個月嘅份量係嘛？唔止啊！佢呢度1樽裏邊有90粒㗎。如果以1個禮拜一日食1粒咧，其實佢都係食咗3個月㗎。咁所以咧，一個男士你買俾佢嘅時候，佢可能係食到3至6個月，係啦。你買2樽啦，咁你一次過叫佢做一個療程咁樣，就唔好一樽買完1樽啊！真係話俾你聽，你食晒2樽，每日食1粒，食6個月，去改善一個身體。身體係積聚落嚟嘅，我哋成日都講，唔好諗住嗒一聲就會改變。可能你會有嘅循序漸進改善，但係你真係要真正嘅修復係需要時間。冇錯。咁好啦，咁我就講咯喎，咁點解會喺啲腳中女裏邊出邊咧就會話佢係一個生發？咁原因其實因為我哋嘅前列腺咧裏邊係會生產一種叫 DHT 嘅。咁呢個咧同我哋嘅會脫髮嘅機制咧都係息息相關嘅，咁所以佢都係可以幫我哋補充翻 DHT，咁呢個係腳中女嘅特質嚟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平衡翻我哋嘅 DHT 咧，所以甚至乎我哋呢一個咧女性，如果真係有一啲嘅雄性脫髮嘅問題咧，其實佢都可以咧食嘅。係啦，咁呢個都係安全嘅。雄性脫髮即係前額呢個 M 字位甩髮退向後退嘅髮線，都可以食嘅。咁所以咧就大家都可以咧試下呢一個嘅買翻去試呢一個功能性嘅一個營養保健品。